由有記載開始到而家，管鳥都係負責速遞 BB， 由棲息地半鳥山送到人類手上，為人類服務係一種光榮，亦係一種特權。速遞 BB 唔只係我哋嘅義務同信念，亦係我哋半鳥生存嘅動力。呢份工唔易做㗎，係我哋嘅挑戰，係我哋神聖嘅職責。無論幾咁困難，幾咁冇可能，幾咁黐線，幾咁攞命，幾咁嘔血，幾咁癲，我哋都會竭盡所能，戰勝逆境。好彩我哋而家已經唔再速遞 BB。嗰度啊，喺嗰度啊！一直以嚟，原來係啲貨出咗問題。圖圖網送嚟嘅新電話。而家嘅世界唔同晒，我哋鸛鳥係專門幫圖圖網送包貨。喂，奇雲，你好靚仔啊！我中意呢啲相啊！完美進錄，夠晒勁力！俾心機啊！係得嘅。唔係嘛？你話我送出嚟100萬個包貨，我以為送咗20個啫喎。新丁，你會唔會慶祝啊？又係喎，講得好，我應該慶祝下。你哋今個星期6日有冇嘢做啊？我要陪我老婆慶祝結婚週年啊！我要去睇個仔打波，我有家庭聚會啊，一家大細都會去。哦，好忙喎，咁算啦。我只不過係想睇下你哋係咪真係咁忙啫嘛。如果你哋突然間得閒嘅話，我知啊，或者我可以請到假出去玩。你做得好好啊，兄弟！多謝我晒㗎。我俾你睇下我女朋友啊，佢而家喺加拿大啊，佢移民過去嘅，我唔係作出嚟㗎。OK， 你睇下佢啊，你睇下佢啊，佢係真嘅喂，兄弟。睇到啦。你哋有冇聽過羅渣嗰單嘢啊？哦，撞到應喎，冇事啊嘛。點啊兄弟，我講到咩啊 ？OK，我有冇講過我女朋友啊？喂，波先生見你喎。亨特想見我？係機會嚟，我要集中精神。你係亨特啊？最近呢排搞緊啲乜嘢啊？得啦，太講啦。亨特，好高興見到你。唔得㗎，太機械人啦，要正常啲。點先可以正常啲咧？亨特啊，亨特！我喺度搞乜鬼啊？新丁，亨特。知唔知點解明知雀仔睇唔到玻璃，但係我成間 office 都係玻璃牆嘅？呢層我唔知喎。係權。18年前，我毅然退出送 B 業，冒住極大嘅風險傳送包裹，呢個決定拯救咗所有鸛鳥。嚟緊董事局會喺星期1嘅鸛鳥大會度宣布，佢哋會升我上去做董事局主席，即係話你會成為波士。而家你要學我咁擘大雙眼睇清楚你嘅地頭。